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地道香港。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呢，就係的士牌主又出嚟搞搞震啦。事隔3個月，究竟又發生咗啲咩事？除咗呢個牌價跌之外，佢哋要點樣去捍衛翻佢哋生存嘅權利呢？咁開始之前，麻煩大家幫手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我呢個頻道。咁希望可以多啲人呢一齊去討論下我哋而家香港發生緊嘅時事。咁呢個的士大王鄭克和呢，早前呢就發信呢去行政長官李家超嗰度呢，就反映呢個的士業界面對困難啊，並且要求政府清晰表明對網約車營運立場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會採取進一步行動，捍衛自己生存嘅權利咁話。咁距離上一次的士業界發聲呢係2月份啦，當時佢哋聲稱要政府取締白牌車，如果唔係會罷駛。咁當然啦，後來就不了了之啦，即係揾司機幫你罷駛咩？司機睬你都傻嘅真係。但係事隔咗3個月之後呢，除咗牌價一路跌緊之外，其實仲發生緊啲乜嘢威脅到佢哋營商環境嘅問題呢？咁喺鄭克和呢訪問嗰度呢，就講啦，就話車主見到牌價跌呢，就嚇到呢騰騰震。佢就話啲車主捱咗幾廿年，捱甩咗部的士，希望晚年好過啲，收下租。結果而家嚇到騰騰震。嗱，呢句說話呢，就側面反映咗呢佢哋業界面對緊嘅真正問題，其實就唔係的士牌價跌。當然啦，的士牌價都好緊要嘅，不過如果車主係供甩咗個的士牌嘅話，咁即係話等同一層樓嘅業主，你話知佢升跌啦，你都供甩咗啦。就算喺高位買入嘅的士牌嘅牌主，面對住呢個牌價跌，係冇咗個炒賣價值，但係呢，呢一個係一個生財工具嚟噶嘛。只要的士可以繼續喺道路上面營運嘅話，除咗牌價上蝕咗錢，咁啊影響到心情唔係咁開心啦嚇。咁啊幾百萬買翻嚟，而家得翻可能6位數咁樣嚇。但係到你甩到身嘅時候，你都可以有一個正收入啊嘛。如果的士可以繼續喺馬路上面繼續營運嘅話，我相信一班牌主係都冇辦法都要忍㗎啦，都唔會話去信特首啊咁樣呢啲嘢。而家鄭克和話嗰啲車主嚇到騰騰震嘅原因，相信除咗係牌價跌之外，亦都係另外就係冇司機租，令到佢哋冇咗收入嘅來源。而家呢嘅情況就係好多的士司機咧就唔租的士，轉而揸網約車。冇司機租的士咧，咁呢一班大牌主嘅真係末日啦。因為佢哋嘅牌咧放咗出嚟咧，又冇人接手，車又冇人租，又冇租收，所以咧佢哋就講咗句：係咪逼我哋自殺？係啊，呢個真係最致命嘅傷啊！真係要自殺啦！真係冇人交租，咁我點交公款啊？到頭來辛苦經營大半生，原來得個吉。所以咧，佢哋成日都話要政府盡快提出方案去規管網約車。呢個係面嗰句，底嗰句咧係唔可以俾外來嘅網約平台嚟香港。而家香港已經陸陸續續出現咗網約的士，呢班牌主咧喺錢方面咧可以解決到咧就係買車啦、優化裝備啦，但係咧就一直徘徊喺請唔到司機嘅問題上邊。呢度仲有個問題係值得討論嘅，就係點解的士司機唔願意揸的士而揸 Uber 呢？咁我哋首先講講的士嘅最大優勢呢，就係維修保養唔關司機事，司機成本呢就係交租同埋入氣。咁啊揸網約車呢個成本就大啦。首先呢，你要有架車啦，即係要買架車，跟住呢嗰啲牌費、保險、保養、泊車、維修全部都係自己嘅，仲要俾平台費啊，仲要冒住被捕嘅風險啊。咁樣睇落去揸的士真係着數過揸網約車喎。咁係咩原因令到而家啲的士司機啊寧願轉揸網約車都唔揸的士呢？咁我相信呢個就係嗰個營業嘅營運嘅自由程度啦。雖然係嘅，揸的士咧好多嘢都有保障，不過每日限時限刻你就要交更啦。喺香港呢個城市，真係每一間揾食嘅時間呢，每日真係得幾個鐘嘅啫。呢個鐘你揾到就揾到，揾唔到咧真係冇噶啦。但係無論你收入有幾多，車租都係要俾足嘅。呢個就係的士商會成日講網約車要收你平台費，但乜都唔包。不過佢哋咧收嘅平台費係按你嘅收入嘅百分比計算15%至13%，同埋冇限時間嘅。如果當日咧你時間長時間足嘅話咧，你可以做多啲。如果冇時間嘅話咧，咁做1-2支短途嘅單，你都可以收工，而且唔係一定要俾大約500蚊嘅車租。再加上咧，而家香港嘅出行模式咧改變咗啊，真係唔係太多人咧喺條街度遞手截的士嘅。
就算市民唔喺網約平台嗌車，都會嗌的士平台啦。不過上得的士平台，的士司機又要俾8、5折，咁即係收入減少。咁如果我做 Uber 又唔係啦，可以佢個收費咧係高過的士嘅喎。咁啊，再講翻成本問題啦。而家租一間的士咧，大約需要500蚊啦，即係平均咁計啦，咁樣。咁啊，即係全月咧需要15000蚊左右成本啊，未計入氣。但係如果司機自己投資去做網約車，咁啊當佢自己買部新車咁計啦，每個月成本咧，即係供車、入油或者充電啊、停車場支出啊、每年一次嘅牌費、保險，加埋有機會咧係做到少過15000蚊每個月嘅。就算有多架車供翻幾年，就係你自己㗎啦。咁啊，再配合埋上線時間係自由決定嘅，唔會話因為交咗更啊，咁喺對更嘅黃金時間啊冇公開嘅話咧，你真係可以做到盡嘅。咁去到呢度咧，的士就話你可以租特更噶嘛，有特更車嚟租噶嘛，但係個成本咧就係700至800蚊一更咯，對比起上嚟又係唔划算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咧，傳統嘅的士咧而家面對住嘅唔單止係牌價跌，而且咧仲面對住司機嘅流失。喺佢嘅角度咧，其實只要有司機租咧，佢哋就唔會理你做幾錢生意嘅，咁你交租得噶啦。但係而家連租都冇司機租，咁佢哋真係等死噶啦。所以佢哋一直咧就想政府立例規管網約車平台。咁喺佢哋幻想當中咧，就係嗰啲網約車嘅條件一定要同佢哋一樣嘅，就係咧都要有的士牌，咁啊無論車牌同人牌啦，仲要有保險。咁啊，我係認同嘅呢兩樣嘢，因為始終咧有啲職業上嘅操守咧，係同業者係需要知道同埋遵守嘅。而保險方面咧，的士業界都想呢班網約車司機咧都承擔同佢哋同一樣嘅保險。我覺得喺商用車方面咧係要作出一個合理嘅調整嘅，不過就唔需要去到的士咁高啦。始終的士嘅失事率咧真係好高嘅。而到最後就係的士牌價，政府已經講咗啦，唔會增加的士車牌，即係話嚟緊如果網約車係合法嘅話咧，呢一班人係唔會揸住的士牌嚟營業嘅。咁可能就係要求出個商業登記證咯，但係收費咧相信就唔會好似的士牌現價咁高啦。再講嘅就係而家陸續出現嘅網約的士平台啊，即係佢哋同政府合作搞嗰啲咧，一樣都係面對住招聘唔到司機嘅呢個問題嘅。因為咧，第一佢哋開出嘅條件咧，實在好令到啲司機唔開胃嘅，因為收車租之餘，仲要收翻10% 平台費。而另外啦，就係新年輕嘅司機咧，情願走去揸 Uber 年紀比較大嘅司機咧，又接受唔到而家網約車嘅嗰種規管，所以佢哋喺度千方百計一哭二鬧三上吊咁樣咧，逼政府唔可以俾網約車平台喺香港立足，咁樣佢哋就一箭三雕牌價升，有司機，仲可以做埋獨市生意添。好啦，今集嘅內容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聽。咁去到最後咧，都麻煩大家幫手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我呢個頻道。下次我哋再有新嘅話題咧，再一齊討論啦。拜拜。